大家好，等我校一校個位先。OK，聲音 OK 噶嘛？聲音同埋畫面都 OK 噶嘛？係嘛？因為其實咧，我而家呢個佈局咧就有啲尷尬，就係、其實我而家望住自己前面係個 mon，跟住前面係部相機，咁我部相機咧就擋住咗個 mon 嘅，所以係有少少唔係好睇到啲 comment，但係 it's OK。咁等多2分鐘，我哋開始啦。咁其實今日咧就好 chill 嘅，冇乜標題，即係 topic 咁樣。只不過係想講下，即係近排試咗啲咩新嘅香水啦，同埋有啲咩得意嘅發現。咁咧我就準備咗少少 sample 喺度，咁就一陣間同大家 run through 一下啦。咁可能唔係啲咩好太新嘅嘢，但係我試嗰啲比較上即係對我嚟講新啲嘅嘢啦。所以如果聞過咧，都歡迎大家再 comment 話俾我聽，你哋覺得點樣？OK OK，有聲啊嘛。好，咁等我攞一攞啲 sample 先，你等我陣。OK，好。咁我哋不如由最新嗰支開始啦。咁其實就係今朝啱啱送到嘅呢支，唔知清唔清楚？就係 Commodity 嘅 Milk Orchid 啦。咁其實呢支 Milk Orchid 咧就係我諗1個月前推出啦，就係同另外一個好出名嘅網紅啊，阿 Emma 就係 Perfumerism 嘅 Emma 合作而做嘅一支香水嚟嘅。咁Emma 佢咧就係比較上中意啲奶香嘅香味啦，咁所以佢就想做一支即係佢覺得係最演繹到最好嘅奶香嘅香水，同埋以我所睇數據咧，好似奶香呢個即係奶香香水呢個 term，即係 milk accord，呢個 term 其實都幾 trending 嘅，即係越嚟越多香水開始做呢啲奶香 accord 嘅香味咁樣。咁呢支咧其實我一開頭覺得咧，即係我未收到佢嗰陣時，因為我都係 blind buy，我未收到佢嗰陣時，我覺得會係一支比較上即係聽佢名比較上花香少少，同埋奶感少少嘅一支香水啦。咁即係照個名咁講，orchid 同埋 milk 咁樣。咁但係咧，我聽到好多人講咧，就係話佢其實椰子味好重啊，同埋即係都好重無花果，好重椰子，即係又冇乜花味咁樣嘅。咁我就半信半疑咁樣，咁我又去買嚟試下啦，梗係。咁就買咗翻嚟，咁我今朝其實就已經試咗噴上手啦。咁第一個感覺咧，而家噴下先。咁第一個感覺咧，其實都係比較上多少少椰子或者我哋所謂嘅粉感嘅感覺，而唔係好重花香或者好重奶感嘅。
咁當然好多時候即係呢啲奶香嘅香水都即係會用到椰子呢個 accord 啦，或者用到即係粉粉地嘅感覺去令到佢更加似更加 creamy 啦，更加奶感啦。就例如可能第二支比較上出名嘅就係 Launchpad 啦，Launchpad 係一支比較上偏向花香少少同埋椰子少少嘅香水嚟嘅，都係。我覺得呢支比起 Launchpad 或者其他奶香嘅香水咧，係更加有種甜嘅感覺啦。我唔知佢係咪想用呢種感覺嚟做一個花香或者orchid 嘅一個 accord 啦，但係即係我 generally 會覺得佢係有少少果甜，再加埋佢有啲 coconut 嘅感覺。而我噴上身咧，佢去到後調咧，其實更加多嘅係嗰種creaminess 啊，同埋其實係多翻少少奶感嘅。我覺得係即係好似一開頭係飲緊椰子奶咁樣，跟住慢慢就去到後邊就變翻一杯純正嘅鮮奶咁樣咯。我覺得係幾百搭，同埋我唔會話係好niche 嘅味道啦，因為你知道有時 niche 嘅味道就係獨特得嚟，但係有啲人又唔係好enjoy 啊咁樣，咁所以呢支香水我覺得係幾容易用嘅，甚至有即係有少少 designer 嘅感覺啦，因為佢比較上百搭啦，即係有時百搭即係 designer 設計就係為咗百搭咁樣，咁所以呢支其實都係有少少嗰種designer 嘅感覺，但係我覺得係 generally 幾 balance 幾高級嘅。好，咁就係呢支，俾大家睇下先。Milk Orchid。咁呢支嘢咧，其實好搞笑，佢可以即係佢買翻嚟咧，係可以分裝落個10ml，即係佢有埋個10ml 嘅吉樽俾你，跟住佢有個即係其實佢呢度咧係扭開咁樣嘅，跟住佢有個頭可以換俾你去 decant 落個10ml 樽度咁樣，係幾得意。OK，好，咁就而家講第二支，近排試過嘅就係呢支 Balmain 嘅 Carbon 或者 Carbone。咁呢支咧就係一支都係 Quentin Beach 嘅作品啦，咁就比較上係即係以我理解嘅 Quentin Beach 嘅作品入邊咧，佢好中意嗰種好 smooth 嘅感覺嘅，即係佢有即係當然佢已經做咗好多作品啦，都有好多唔同嘅風格嘅作品。咁但係即係比較出名嗰啲啊，即係例如 Armouage 嗰兩支 Purpose 50同埋 Purpose 唔係 Purpose 50同埋Guidance 46，咁呢兩支咧其實都係比較上smooth 啊圓潤少少嘅。咁 Guidance 本身咧即係原版咧就中東咁重啲啦，同埋即係 generally 佢個底都仲係有嗰種感，即係嗰種 DNA 喺度，但係兩者嘅分別就係一個46係 musky 少少，同埋原版係多啲 frankincense 啦，我會話 oriental 啲。咁先唔好扯開個話題先。咁呢支咧其實就係一支佢嘅wood rose，又唔可以話有 wood 嘅，佢係 wood 同埋 rose 為主嘅一支香水。咁都有佢最中意用嘅Archigala wood 啦，當然就係。咁 Archigala wood 就係佢嘅佢公司啦，即係 Givaudan 呢間香精公司嘅其中一個佢哋 captive 嘅 ingredients 嚟嘅。咁就係即係代表佢淨係得佢哋公司嘅 perfume 可以用到呢種物料啦。咁其實有好多佢嘅香水咧，都已經運用咗呢個味道，所以你會聞得出呢支係 Quentin Beach 嘅，因為就係用咗 Archigala wood 咁樣。咁其實 Guidance 46啦。Purpose 50啦，之間嗰個共通嘅感覺咧，其實好大程度上就係嗰個 Archigala wood 嘅味道咁樣。咁呢支咧都唔例外，呢支都係有用 Archigala wood，但係我覺得冇嗰兩支咁明顯咁相似嘅。呢支我覺得個重點係在於佢入邊嘅嗰種甜嘅 rose 嘅感覺。
好，咁等我噴一噴先。呢支咧，其實我係比較上中意佢嘅 dry down，因為佢 dry down 咧其實係一個好靚嘅 spice 加皮革調。而佢一開頭咧，即係而家啱啱噴出嚟咁樣咧，我諗過2-3粒鐘咧，都會係一個比較上甜啦，比較上即係 jammy 少少，即係好似果漿、糖漿感覺少少嘅一個香味。咁我覺得即係如果怕甜嘅朋友咧，可能會有少少抗拒，但係我覺得都應該要試下嘅，因為喺我個身上邊咧，其實佢呢個即係我噴上皮膚嘅話咧，其實呢個香味，即係呢個甜嘅玫瑰感覺咧，其實係過一陣就會走咗噶啦。咁取而代之就係嗰種比較上多啲嘅皮革啦，同埋有種 woodiness 喺度嘅。咁我覺得嗰種 rose 咧就唔係完全退走咗，而係佢都仲仍然會留喺度咁樣嘅，所以generally 都係一個 wood rose 嘅一個 combo 啦。而去到後邊咧，其實都係會有少少多少少musky 嘅感覺。咁呢個 musky 嘅感覺咧，其實就係 Akigara Wood 所造成嘅一個效果嚟嘅。所以我會話 generally Akigara Wood 嗰種 signature 嘅味道唔喺度，但係佢幫助整體呢個香氣嘅包裹嘅感覺係增加咗，同埋圓潤咗，令到成個香味。好，咁呢支就係 Balmain 嘅 Carbon。封寶到先，係啦。咁佢其實仲有一個 EDT 嘅版本嚟嘅，呢個係2024年出嘅 EDP。咁 EDT 嘅版本咧，佢有好幾支都出咗 EDT 嘅版本嘅，就係 Carbon 啦，跟住有支叫做 Rouge，跟住有支叫做我唔係好記得，但係有支係藍色嘅，有支係綠色嘅，都出咗EDT 嘅版本。咁我個人咧係覺得EDP 已經我覺得夠用啦，首先，跟住第二就係佢哋嘅分別都未去到超大，除咗藍色嗰支，藍色嗰支咧原版 EDP 咧，我係比較上唔係咁喜歡，所以咧就係EDT 佢出咗之後咧，我覺得整體嘅感覺雖然都係有少少核突，因為其實佢係有嗰種水身調啦，即係你知道即係我唔係會憎水身調嘅人，但係有時聞到水身調即係落到好重，我就會覺得有少少太 synthetic，而令我覺得呢支香水變得更加廉價咗咯。所以即係我依然係會用水身調，即係好多時候水身調如果啱啱好嘅量咧，即係適當嘅量咧，係更加可以提高到佢入邊嘅嗰種水溶嘅感覺。所以我覺得有時係好，但係個支就 EDT 嘅版本係，我覺得係更加好啦。其餘嘅話就可以揀翻 EDP 嘅版本，即係呢啲實食樽。如果係 EDT 佢就係透明樽咁樣。OK，好，咁仲有啲咩香水咧？有啲 sample 咧，我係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就係新嘅 Creed 啦。咁我可以講下新嘅呢支 Creed 啦。即係睇下大家睇唔睇到個名先得啊？睇唔睇到啊？OK，睇唔到都唔緊要，佢叫 Oud Zarion。咁 Oud Zarion 就係佢哋最新嘅一支香水啦，黑色樽，就以 Oud 為主嘅一支香水。我覺得佢比我想象中更加獨特嘅，即係冇我想象中咁似 Creed 嘅。咁但係咧，佢獨特到咧就有少少太獨特，即係佢就有時我覺得有啲 spice 啊嗰啲唔使落咁重啊，我覺得佢即係好多人聞到第一個反應咧，即係呢支香水就係好中藥啊，好臭咁樣。
咁但係我覺得呢支香水咧係有佢嘅特色喺度嘅。咁我唔係話呢支香水容易着，但係佢係有起碼係俾到我一個，即係如果以 Creed 固定嘅形象嚟講，我俾到我一個更加獨特嘅感覺啦。即係你諗下，全部以前嘅 Creed 都係 Creed Aventus、Creed 嘅可能 Aventus Cologne、Aventus Absolute，跟住嗰堆 Himalaya 全部都係有用到幾重嘅龍涎香咁樣啦。咁我覺得呢支依然係有嗰個底蘊喺度，但係佢就俾所有嘅即係嗰啲 spice 啊，所有嘅 wood 啊，嗰種，佢哋所謂嘅80年age 咗嘅 wood 去覆蓋咗呢個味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有少少過火，但係我覺得幾獨特嘅。咁我第一時間聞到咧，即係啱啱噴出嚟聞到嘅感覺咧，就係好即係確實係好中藥味啦。即係如果大家唔中意 Oriental Accord 或者唔中意濃烈嘅中東感spice 呢啲感覺咧，或者驚嗰啲臭狐味啊，即係cumin 就係嗰啲我成日唔記得中文點突然間，即係嗰啲辛辣香料啦，都係就會有臭狐味嘅，成日啲人形容。如果唔中意嗰啲咧，呢支就一定唔得噶啦。都可以試下嘅，但係我覺得大部分人都會覺得哇好臭啊咁樣咯。咁就係呢支Oud Serial，大家睇多次。OK，我覺得佢哋已經努力咗噶啦，所以我我係從來都冇抱太大嘅期望俾 Creed 嘅，所以就係咯。OK，咁就下一支就係嗱，咁就係其實我去 LV 咧，就通常淨係會見到嗰啲 regular line 啦，即係 Afternoon Swim 啊、Pacific Chill 嗰一堆嘅正常 line，即係 Ombre Nomad 嗰啲。咁咧嗰日我就膽粗粗入去啦，即係入去 LV 問佢啊，你哋有冇Extrait 個系列試下？即係你哋見到有時見到個樽上面有個銀色嘅花嗰個圖案，我唔知佢係咪花啦，但係銀色嘅樽蓋嗰個嗰個咧就已經係佢哋 Extrait 系列啦。咁有一支咧就非常吸引到我，就係叫做 Myriad。咁呢支咧，其實我覺得同佢原本中東系列嘅一支香水其實都，我會話頗為相似啦，又未去到一樣嘅，就係同 Ombre Nomad 其實幾相似嘅。咁但係咧，呢支 Myriad 咧，佢係 focus 咗更加多嘅 rose 啊，同埋更加多嘅甜甜地嘅感覺。咁咧，但係佢又未去到完全係 Oud Satin Oud 嗰種 jammy 嘅 rose 啊，或者嗰種好濃烈嘅 rose accord。excuse me。咁就係更加多就係嗰種Oud rose combo 啦，但係 rose 比 Oud 多1/3咁樣啦，再加埋少少嘅果香嘅。咁我相信入邊係有唔同嘅 fruity accord 嚟迎合佢啦。咁以我所記得咧，即係我係冇睇Fragrantica，如果所記得咧，好似係有 cherry accord 嘅。唔夠膽戴翻個頭盔先，唔夠膽100%肯定啦。但係以我所記得係有 cherry accord 嘅，所以可以大家 search 下睇下啦。咁我而家噴出嚟。可以同 Ombre Nomad 對比下，其實我都冇左右對比過，所以而家可以對比下。OK，呢支就係 Myriad 啦。其實我都試晒好幾支，差唔多試晒所有嘅
差唔多試晒所有嘅extract 系列嘅。咁我覺得最吸引到我咧，其實都係即係大家最 hype up 嗰啲啦，即係 Symphony 啦，同埋其實得 Symphony 係大家成日講嘅啫，都好少有其他 extract 系列嘅會有人講咁。所以呢支 Myriad 我覺得可以推介俾大家。咁呢支就係Ombre Nomad，其實都真係幾相似。哇！我咁樣對比咁樣聞咧，我覺得 Myriad 係反而多少少嗰種 sway 啊 woodiness 嘅感覺，即係嗰種 westernized 嘅烏木嘅感覺啦。而 Ombre Nomad 咧，Ombre Nomad 反而係多少少嗰種乾身皮革嘅感覺。即係呢支我都係依然會聞到，其實真係我覺得真係頗為相似。即係就咁樣近聞咧，係會聞得出嘅分別嘅。但係咧，如果你話你噴咗一支上身，跟住第二日噴第二支，我覺得大家都會覺得你係噴緊同一支香水咯。咁其實如果話性價比嚟講，咁當然都係去翻 Ombre Nomad 啦。即係如果淨係對比 LV 嘅香水，你知 LV 香水幾貴㗎啦。即係如果咁樣對比咧，我係覺得Ombre Nomad 係抵玩啲啦 Myriad 係極貴啊！即係我覺得入去問係970蚊澳幣嘅，即係圍翻港紙乘5，即係差唔多就嚟要5000蚊，好癲啊！真係呢個價位，即係買支100ml 嘅香水要5000蚊。係咯，咁所以 Ombre Nomad 即係 Ombre Nomad，我見到啲價位都係2000幾3000啦，即係唔係話佢平，都係依然非常貴啊！即係以 LV 嘅香水嚟講，但係我覺得係咯，即係對比起就係 Ombre Nomad，以差唔多嘅定位同埋味道嚟講，我覺得 Ombre Nomad 係抵玩啲啦。其實而家咁樣聞咧，Ombre Nomad 係反而多少少 rose，就咁樣聞。Myriad 咧係多少少嗰種，個底其實多少少 musky 嘅感覺。其實咧而家係咁樣左右聞咧，有時咧因為 nose blind 咧就會去除咗佢哋 top 嘅味道，反而聞多咗底嘅味道。係咯，就係呢兩個最主要嘅分別啦，即係價位上啊，同埋味道上面嘅分別啦。咁留香咧，其實我就未試過，但係 Myriad 嘅即係兩支咁樣嘅香型嘅感覺咧，我覺得留香都唔會太短噶啦。所以咧就見仁見智啦。如果真係有啲咩位 Myriad 係更加 hit 到你，更加中意嘅話，咁就我覺得係可以一試，即係試咗先啦。大家就唔好直接買啦，因為實在太貴，買個分裝好過呢啲位。OK，好，等我擺埋先。咁啊，講埋 Symphony 啦。咁 Symphony 我就冇 sample 嘅，因為我就唔夠膽問人攞 sample，同埋嗰支都我覺得比起即係相對起 Myriad 更加普通啦，我可以話，即係佢嗰種嘅果香，即係你睇香調其實都係 citrus 同埋 LV 佢哋嘅自己嘅 musk 咁樣，咁所以講真嗰句，分別同 regular line 入邊嗰堆 citrus 咧就不大。咁但係咧，我係覺得佢留香係應該係好少少，因為咧我用 Pacific Chill 或者用 Afternoon Swim 嘅時候咧，就其實係非常之短嘅個留香。咁 which is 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因為我係會帶埋支香水出街補噴嘅人，所以我覺得冇問題。但係對大家如果追求留香、追求擴香嘅
情況下，Symphony 可能係一個 alternative 啦，但係都係嗰句價錢，又係970蚊澳幣一支，買一支 fresh 嘅香水，我係覺得比 Myriad 係更加唔抵嘅，所以見仁見智啦。如果大家有呢個財力，就當然係可以去買，因為其實我覺得留香係有分別嘅，我覺得噴咗上身都 last 幾耐，同埋即係味道上面咧就係嗰種 fruitiness 啊 juicy 嘅果香咁樣咯，咁但係即係咧，即係大家試咗先啦，唔好即係買 Decan 先啦，都唔好買成支咁樣，就係因為真係實在太貴。好，等我去攞第二支香水先。其實我有個 discovery set 想同大家講下，就係我一個喺呢度澳洲嘅朋友自己開嘅一個 brand 嚟嘅，新開嘅一個 brand，咁可以同大家講下啦。咁如果大家即係香港見到我，即係到時見到我嘅話，就可以揾我嚟試下啦。因為我相信我都會帶翻香港，想俾大家試下。等我攞個盒香水先，幾靚嘅。OK，好，翻嚟。咁呢個牌子咧，佢就叫做 Grimo，咁其實係非常之靚啊！佢哋個包裝係黐線咁靚，我覺得係真係，我覺得係真係擺咗好多功夫落去，因為即係我識佢，我 show 多一次先，咁樣 show 完再講。咁就好似本書咁樣啦，咁我一陣間就會解釋點解係好似本書咁樣嘅，佢就叫 Grimo Parfum。我係唔識法文嘅，所以請見諒我啲發音。咁就佢就好似本書咁啦，咁就有個 menu 講晒5支香水，第一個系列5支香水咁樣嘅。咁點解會係似本書咁咧？咁其實就係因為喂 Hello Ian，咁其實就係因為佢呢個牌子咧 Grimo 嘅意思咧，其實就係我唔記得咗係咩文入邊咧，就係代表黑暗魔法書嘅。咁咧，佢呢5個故事咧，其實就係關於5個比較上即係神奇少少嘅一啲傳說啦，或者都市傳說啦，甚至係咁就有啲係講關於鬼啦，有啲係講關於啲即係都係啲怪聞咁樣啦。咁有一個我就記得一個故事咧，因為實在太長啦啲故事。咁嗰一個故事咧，都係我其中一支最中意嘅香水嚟嘅。咁咧我就會逐支介紹啦。咁佢呢個系列入邊第一支香水咧，係咪到叫做 Nephilim？ 咁 Nephilim 咧就係一支 rose 為主嘅一個 vintage 嘅感覺嘅香味嚟嘅。咁佢咧即係因為我識佢本人啦，咁我有時都會同佢傾下偈咁樣。佢就會同我講，即係我有時咧，即係香水原料嘅嘢咧，我都會即係問下多啲佢嘅，因為佢自己做香水咧，佢係識好多好多呢啲，佢自學咗好耐嘅。咁佢呢個成個 brand 都籌備咗成5年咁樣，所以佢識好多嘅知識啦。咁我就都會請教下佢咁樣。咁我 shout out 啦，shout out 下 Troy，阿 Troy，如果有睇嘅話就知啦。我幫你宣傳，雖然係外國人嚟嘅，佢都聽唔明我講咩。
咁就係啦，咁所以第一支香水咧就其實係一個比較上 vintage 嘅 rose 香水啦 Nepheline。咁佢呢支嘅香味咧，其實係用到好多有4款唔同嘅 rose 嘅原材料嘅，而我所記得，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就係 Bulgarian rose 啦，跟住又用到土耳其玫瑰啦，跟住同埋用到好多唔同嘅花香嚟營造呢種 vintage 嘅感覺嘅，都係營造到嗰種 carnation 啦，即係舊式少少嘅，即係你會見到好多舊式香水都會有 carnation，就係嗰種感覺，就係例如可能之前都有人介紹過，即係可能Roja 入邊嘅嗰種 vintage 嘅感覺咧，佢有啲香水入邊有 vintage 嘅感覺咧，通常都會有 carnation，就唔係嗰種 aldehyde 嘅 vintage，而係嗰種老式嘅花香。如果即係我希望我咁樣解釋會大家容易啲明，但係我知道係好難，所以盡量啦。咁就除咗呢個咁樣嘅香味咧，其實都仲有其他嘅vintage 感覺嘅香味喺入邊嘅，即係佢就用到 musk 啊、labdanum 啊、patchouli 嚟做佢個底嘅，跟住都有少少嗰種civet 啦，civet 令到佢更加有少少嗰種 animalic 嘅 touch，但係其實佢係即係 for complexity 嘅啫，即係整體係 for 複雜，即係令到佢更加複雜咁解，但係又未去到動物感咁樣，所以呢支香水我覺得係幾特別同埋得意。咁就其實而家都可以聞下嘅，而家噴出嚟聞下先。咁其實小弟而家呢個台面咧就真係冇乜位嘅，因為我已經係擺咗個 cam 啦，擺咗個咪啦，跟住我原本仲有個 keyboard 喺度啦。咁我而家咁樣直接噴出嚟咧，就已經有少少嗰種 carnation 嘅 green 地嘅感覺嘅，即係當然係 freshness 啦，一開頭即係檸檬啊、rose 啊都係感覺到。咁呢支香水咧特別就特別在佢，即係我嗰陣時噴喺身咧，其實就比較上甜嘅，但係咧噴上紙咧，即係嗰陣時噴上紙同而家噴上紙都係一樣，比較上係似。如果大家有聞過 Manetta Rosa 嘅 Talento 咧，就比較上似有少少嗰種 green 嘅感覺，同埋即係有少少似 rose，再加埋佢入邊即係 rose 嘅葉，即係佢花，即係佢個花莖上面嘅嗰啲葉咁樣嘅，但係又冇 Talento 咁 fresh、咁清新、咁青嘅，因為 Talento 入邊有薄荷嘛，所以係比較青。咁呢支我就覺得更加容易百搭用嘅，其實講真嗰句。即係喺佢成個系列入邊，因為佢而家有5支咧，其實得2支係比較上 fresh 嘅啫。咁呢支係其中一支啦。咁我覺得有第二樣嘢比較上特別咧，就係你可能會聞到 Angelica 嘅，即係成日中文又突然間唔記得咗 Angelica 係咩啊？OK，anyway，我係唔記得嘅。Angelica 咁樣啦，咁聞到之後咧，其實就比較上係，即係我覺得係 contribute 去嗰種 greenness 嗰度咯，而唔係嗰種苦味嘅，冇乜嗰種苦味，即係冇Frederic Malle 嗰支Angelica 咁苦咁樣，即係有嗰種苦苦地嘅感覺冇乜嘅，which 其實係幾清新啦、易用啦、rose 啊、vintage。如果你嗰日係想着得 classy 啲，想着得型仔 formal 少少，呢支一定用得着。但係其實我覺得 casual 用都非常 OK 呢支。OK， 好，我擺喺度先。咁咧，第二支咧，我順住佢名咁樣講啦，因為佢應該係順住咁樣1、2、3、4、5個故事咁樣嘅。第二支咧就叫做喺度 Todoric 啊，係當歸 ，thank you Ian，當歸係死啦！真係而家中文又唔得，英文又唔得。
講乜文都唔得，即係咧有時咧去咗外國咧，即係學英文，英文好少少，但係又未去到好，跟住中文又退步，中文即係好似兩頭唔到岸咁樣。係當歸當歸，唔該晒。好，咁講翻呢支 Todoric 故事咧，我都係唔記得嘅。咁我就其實咧大家可以去佢個網站睇嘅，咁但係我一陣間擺翻出嚟啦。咁佢呢支嘅香味咧就係多少少美食調嘅。咁美食調嚟講咧，佢唔係嗰種好甜 vanilla、好甜 honey 或者即係唔係嗰種 gourmand 嘅美食調。我覺得佢係比較上 animalic complex 少少嘅。咁佢呢度用咗plum 啦、桂花嗰種類型嘅香味嚟開場，即係甜少少。但係我覺得最主要嘅味道咧，其實都係嗰種有少少 animalic 嘅。我唔知佢係咪 civet，等我睇下先。佢一定係用咗哦，OK，其實我係記錯咗，唔係呢支，呢支咧係 OK。我啱啱講緊嗰支咧，OK，我講翻我啱啱講緊嗰支先啦。啱啱講緊嗰支咧，其實係第五支嚟嘅。第五支叫做 Catblappus，我唔知係咪咁讀。咁第五支咧，咁敲到個咪先，就係我啱啱講嘅多少少動物感啦，同埋多少少嗰種美食調嘅感覺。咁佢最主要用到咧就係有好多 resinous 嘅嘢啦，嚟令到佢更加 complex，同埋更加即係我會話 deep 啊！呢支我覺得係五支入邊其中一支最 deep、最 complex 嘅香水。咁我覺得係受眾咧一定係外國人更加中意呢支嘅香味咁樣。咁呢支嘅香味咧，其實可以講下佢嘅一開頭。等我攞支相紙先。我覺得佢最主要嘅香味咧，其實係都係有嗰種cedar 啊、olibanum 啊，跟住有嗰種myrrh 啊、styrus 嗰種 resinous 嘅感覺。但係整體聞落去咧，其實係有少少美食調嘅，甜甜地嘅，有種 cocoa 嘅感覺。因為呢啲香水咧，其實全部都勁深色啦。佢就話係全部都係天然原材料嘅顏色嚟嘅。咁如果呢度2ml 已經咁嘅顏色咧，佢成支就係黑色咁樣嘅。咁噴上身咧，其實係非常之危險啊！所以佢都叫你唔好噴衫，因為會 last 成3日嘅。因為佢真係用真正嘅原材料咁樣。Oscar 話可唔可以 call in 30 minutes later？ 應該係可以嘅。如果我冇咁快講晒所有嘅香味，或者你想講下其他嘢，我都 OK，應該係可以。咁我中間可能去一去廁所，跟住就再翻嚟咁樣。橫掂都冇乜人睇，唔驚。即係我而家做呢個 live，其實當係自己拍咗片啊，又唔使 cut 咁樣，可以直接擺翻喺我個 page 嗰度，幾好啊！即係我覺得即係我成日覺得我自己拍片最大嘅阻力就係我係唔係好中意剪片。即係我見到大家應該都，即係大家都應該會認同嘅，剪片真係其實好辛苦嘅。即係你問下阿 Prime 問阿 Oscar，剪片其實係勁耐，同埋又要落字幕啊。咁呢支咧，嗱講翻呢支咧，其實就係而家我聞到咧就係好多，其實佢係非常之 complex，我係好難，即係如果你就咁問我咧，我係好難講到一個香味出嚟嘅。講真嗰句，即係一個香調，好難講到一個香調出嚟。
即係 resonance 就一定有啦，amber 嘅感覺就一定有啦。同埋佢係其實好 warm 嘅。咁我唔知我啱啱有冇講到，其實係我覺得外國人比較即係會喜歡嘅一個味道啦。因為你知道澳洲呢度咁凍嘅天氣，而家都仲係冬天，即係唔係冬天啦，而家其實已經係春天，但係突然間呢兩日就凍翻，咁所以咧呢類型嘅香水咧就非常之適合啦，又可以 last 到全日啊！真係 last 到全日呢支嘢，真係唔係講笑。翻香港可以俾大家試下，如果有機會見到我嘅話，即係我知道呢度睇 live 嘅都係，即係都係朋友啦，即係你問我就試到嘅，講真。係咧，就係咁樣啦。呢支就比較上 resonance 啦，有少少甜甜地嘅感覺咧。咁就係有少少 cocoa 嘅感覺啦，都有少少，即係佢話有啲 turmeric 嘅感覺，即係甚至薑黃嘅感覺。咁我就其實未聞過薑黃喺香水入邊嘅，所以我都覺得幾得意。OK，咁就係呢支第五支嘅 Catblackers。好，咁講翻第二支 Tudorak。咁第二支 Tudorak 咧，其實就係一支 Bee Wax 為主嘅香水。咁呢支係我五支入邊覺得最唔啱自己用嘅一支香水。咁呢支咧就係因為其實有時覺得即係我個人覺得啦，即係 Bee Wax 呢個香調或者蜂蜜呢個香調咧，有時會太黐住嘅感覺，即係 cloying 好黏啊嘅感覺。咁佢呢個咧就唔係做到好黏嘅，但係我就覺得太真實。我噴一噴先，係啦，咁就係非常之真實。咁佢係真係用到 Bee Wax Absolute 嚟整呢個香味，以我所記得。咁如果其實我其實可以 refer 翻去個網頁啦，即係我一陣間打翻喺個 chat 度，即係我去休息嘅時候可以打翻喺個 chat 度，咁就可以大家可以去就係睇翻佢個香調咁樣，或者佢個故事。我發覺我原來一路唔記得識個 banner 嘅，係啊，唔緊要，第一次熟習下咁樣啦。咁 OK，咁繼續講翻呢個香味。咁其實咧一開頭佢噴出嚟咧都係好多嘅好多嘅蜂蜜嘅感覺。咁就我覺得如果中意 Zoologist 嗰支 B 或者中意，唔知大家有冇試過 Sakharov 呢個牌子？Sakharov 入邊有一支叫做 Aurum 嘅香水。咁 Aurum 呢支香水又係極度象真蜂蜜嘅，所以咧都係如果中意蜂蜜嘅朋友咧，呢支係會中意。咁而家係咁樣嘅味道啦，其實佢會 last 好耐嘅呢個前調，但係咧佢後邊嘅味道咧，其實係有更加多嘅 fruity 嘅 alcohol 啦，同埋有更加多嘅都係有翻少少 resonance 嘅感覺喺度嘅。但係整體咧，其實呢支就唔係嗰種好甜、好黐住嘅感覺，但係佢個蜂蜜係極度真實嘅。噴上身咧，如果你遠啲噴，唔好咁集中咁樣噴咧，其實我係覺得幾得意、幾舒服嘅。即係，但係有時有啲人如果追求 projection 同埋 longevity 咧，係就近啲噴咧，就我覺得適合啲咯。咁整體嚟講，如果中意蜂蜜嘅朋友就可以試下啦，咁樣。咁剩低嗰兩支咧，係我中意同埋覺得最獨特嘅兩支香水嚟嘅。咁其實而家我都講咗差唔多有成40分鐘啦，可以 break 一 break 先，咁就播一播歌，等阿 Oscar 可以翻屋企咁樣就一陣間 join 咁樣啦。我都繼續講埋嗰兩支，咁就等 Oscar join，睇下有啲咩講下，跟住講完就收隊咁樣。OK，咁就 break 一 break 先。
OK，翻到嚟繼續介紹我啱啱講到嘅 Greenmore Parfum。Greenmore Parfum，如果有新嘅朋友仔入到嚟咧，就會唔知呢個係咩嚟嘅，因為其實係小弟嘅朋友喺澳洲自己開嘅一個牌子嚟嘅。咁呢個牌子咧就係 Based on 即係 Greenmore 就係黑色魔法咁解啦，咁就係黑色魔法書咁樣。咁佢成個盒嘅設計咧，都係好似本書咁樣嘅。咁我呢個就係 Discovery Set 啦。咁其實佢全支香水咧，如果你有 follow IG 嘅話咧，都會知道係個樽蓋係硬到可以掉死人嘅，係硬到掉死人之餘咧，仲可以係好似本書咁樣直立喺上面，所以係非常之有型，同埋材料方面咧用到都係非常之足嘅。OK。咁喺我講剩低嗰兩支之前咧，我想知道我個咪係咪仲 work 緊，我個 cam 係咪仲 work 緊㗎？大家可唔可以俾啲 feedback 我個係咪有聲有畫面㗎？如果冇問題就我就繼續㗎。OK，應該有聲㗎啦，我唔理啦。應該有聲嘅，咁就好。下一支我講支我最中意嘅先咧，啱冇？順住講啦，第三支。我覺得係成五支入邊最獨特嘅一支香水，叫做 Noken。咁呢支香水咧，如果中意綠色調，即係 Green Accord 嘅朋友咧，呢支係一定會中意。呢支係非常非常獨特之餘，綠色嘅感覺都係非常非常之強。但係如果唔中意綠色調嘅朋友咧，都唔好抗拒，一定要試下。咁呢支香水咧，你等陣啊。咁呢支香水咧，一開頭俾到我嘅感覺咧，即係如果你乜都唔同我講，notes 唔同我講，故事都唔同我講咧，個感覺就係好似聞緊泥土加苔蘚上邊嘅露水嘅感覺，就係咁仔細。佢就係有嗰種綠色水潤泥土土壤感喺入邊，which 其實我係覺得其實係幾瘋狂嘅，即係因為可以做到咁像真嘅一個味道。咁我去咗佢嘅即係 first release 嗰個 event 啦，咁我當然知道佢係用咗啲咩嘅ingredient 啦，咁我之後再講。咁但係呢個味道咧係如果要大家幻想或者俾我幻想咧，我係覺得似喺個森林入邊，你坐低咗或者你趴低咗，聞一聞你附近嘅植物嘅感覺嘅。佢甚至有一種嗰種苔蘚或者有嗰種即係蕨類植物，即係 fern 嘅嗰種感覺。佢係清新嘅，但係同時又有嗰種泥土感喺入邊咯。咁 which 如果有時覺得即係有啲綠色嘅香水太過 green 啊，太過青啊，我覺得呢支其實係反而係啱啱好，因為佢可以令到整體即係佢有水潤嘅感覺啦，令到整體更加 uplifting 啦。但佢又有泥土嘅感覺，令到整體更加 complex。咁所以我覺得呢支香水其實係非常之即係會易用啊。其實係連我啲即係我係唔中意，即係或者咁講，我係唔常用到 green 嘅香水，或者覺得 green 嘅香水有時太 harsh 太青咧，我係唔會用嘅。
即係但係呢支咧，我係覺得我係會用到之餘咧，我係我係可能會成日 reach for，因為係真係幾獨特，但係又唔會 offensive。甚至如果你仔細聞咧，佢係有少少鹹鹹地嘅感覺嘅。咁點解咧？咁我而家就要講下佢嘅原材料。咁佢原材料咧係用到有樣嘢叫做 red seaweed carbon dioxide 嘅 extract 嘅。咁即係咩咧？即係紅海藻二氧化碳萃取。咁二氧化碳萃取咧，即係如果有睇過我同 Oscar 講過 Baby Cat 咧，就應該知道二氧化碳萃取其實係可以將原材料入邊最原本嘅味道帶翻出嚟嘅。咁即係點咧？即係譬如 Baby Cat 咁樣，Baby Cat 入邊嘅 vanilla CO2 extract 咧，其實係比起其他 vanilla absolute 更加似 vanilla pot 嘅。咁有時有啲花香做唔到萃取嘅味道，即係佢萃取嘅味道唔似佢原本花嘅味道咧，咁用 CO2 extract 就有機會似翻佢原本花嘅味道。咁解？咁佢而家呢個紅海草萃取，即係 CO2 萃取咧，其實就係想營造翻嗰種鹹鹹地 green 海洋感覺喺入邊。咁我相信咧，佢落嘅份量唔多嘅，唔好俾呢樣嘢嚇親。佢入邊嘅味道咧，其實係更加，即係佢帶俾整體嘅感覺，即係佢帶俾佢入邊整體嘅感覺，其實係有嗰種水潤感啦。首先係 provide 咗個水潤感，第二就係 provide 咗嗰種鹹鹹地，但係又即係營造咗嗰種泥土感嘅其中一個部分。咁which係我係覺得哇好得意。咁第二樣嘢咧，其實呢支香水有一個 accord 咧，就係叫做紫蘇葉。即係如果大家有食過日本嘢食，即係我知道大家都成日食好西嘅。咁食日本嘅刺身咧，有時會有啲紫蘇葉配埋俾你食嘅。咁咧，其實佢係相當還原到嗰種紫蘇葉嘅感覺嘅。咁當然有時紫蘇葉大家就覺得哦，咪 green 咯，就係即係葉咯，青咯 green 嘅感覺。咁但係我覺得佢係還原到嗰種食材食落口嗰種喺個口入邊嗰種香味。咁先唔好講得咁誇張啦，即係整體佢就營造咗嗰種森林入邊唔同嘅 moss 啊，唔同嘅苔蘚啊，sorry 同一樣嘢嚟嘅，唔同嘅苔蘚啊，唔同嘅植物啊，唔同嘅森林啊、樹啊、水潤感啊嘅香味咁樣咯。咁就係咁啦，呢支就係我覺得幾特別嘅一支 green 嘅香水。OK，咁喺我講下一支之前咧，咁就有人問 Diptyque Elio 有冇平替？咁 Diptyque 嘅 Elio 平替，我會話，即係因為 Elio 咧，其實都係有嗰種少少粉感啦，同埋但係佢比較 fresh 嘅。咁如果你想偏向更加多粉感咧，其實咧平替嚟講咧就好難再平替嘅，即係講真嗰句，即係等我諗下有啲咩平替先。或者其他香友可以幫我諗下有啲咩平替啦，可以講下啦。我諗下，我一陣間再答你。我講埋剩低個支先。等我諗下先，等我諗下有咩平替先。Elio，因為 Elio 咧，其實我前排都係想有諗過入嘅呢支香水，但係咧我最尾就入咗 Fleur de Peau。咁 Fleur de Peau 咧，攞嚟睇下先，橫掂都係。咁呢支 Fleur de Peau 咧，其實咧就我覺得啦，就同Elio 咧係有少少相似嘅，即係佢 DNA 入邊係有少少相似嘅。但係咧 Fleur de Peau 就更加多嘅粉嘅感覺啦，更加多花少少花香啦，更加多
鳶尾啊，即係 Iris 嘅 Harderiness 啦。我覺得更加適合我嘅。但係 Elio 咧係有趣嘅。Elio 其實自己都本身，因為咧 Elio 呢支香水咧，其實係每年出一個限定嘅版本嘅。如果大家冇跟開碟貼嘅話，咁佢有時出完今年嘅版本咧，佢就會停一停咁樣。咁我嗰陣時咁啱買嗰陣時，想買嗰陣時咧，就佢咁啱停咗。跟住我買完 Fleur de Peau 佢又出翻今年個版本。咁我以為佢係已經係停產咗，所以我就冇買。但係係咯，即係有呢個有趣嘅故事咯。但係 Elio 嘅平替我真係，唉，我到而家都仲未諗到添。幾得意喎呢個，幾有趣呢個問題，幾好。大家幫手諗下啦，我係諗唔到，考起我。OK，咁我講埋我而家講嗰個牌子先啦，Grimoire Parfum。如果有新入嚟嘅朋友就再俾大家睇下呢個書咁樣嘅包裝啦。咁剩低嗰啲咧就係我最中意同埋最想買嘅一支香水嚟嘅。佢哋入邊就有支叫做 Penangle。咁 Penangle 咧係一個，如果我冇記錯咧就係馬來西亞或者越南嘅一個都市傳說或者一個鬼故咁樣啦。咁就係講緊一個女鬼，咁佢個頭就可以飛出嚟嘅。咁我相信如果有聽過都市傳說或者鬼故嘅人咧，應該有聽過。我就係有聽過嘅。咁which係幾搞笑，即係呢個都市傳說咧就係講嗰個女鬼啦。咁個頭可以飛出嚟嘅，咁佢哋人哋屋企咧就殺人咁樣。咁呢支香味點樣，即係點樣去 improvise，即係點樣由呢個故事去整到呢支香味出嚟咧？咁呢支香味其實就係非常多嘅花香嘅。咁點解有花香咧？就係因為個故事入邊咧，嗰個女鬼咧，即係如果我有講錯咧，咁就唔好介意嘅，因為我真係因為小弟真係唔記得啊，記憶力真係好非常之差。可以睇翻啦，去網站，我一陣間打翻個網站出嚟。咁佢嗰隻女鬼咧，當佢殺人嘅時候咧，就係會或者飛過去人哋屋企嘅時候咧，大家就會開始聞到非常濃烈嘅 tuberose 啦，或者 jasmine 呢類型嘅白花嘅香味，或者花香啦。整體嚟講，花香嘅香味就會非常之明顯。咁我覺得呢支嘅香味咧，佢就唔 exactly 係用白花嘅香味嘅。咁佢就係用咗好多嘅 ylang，即係依蘭花啦，嚟營造佢最主要嘅 DNA 啦。跟住佢又用咗好多其他嘅花香啦，jasmine 我記得係有嘅。跟住magnolia 啦，同埋frangipani 呢兩款嘅花嚟營造佢嗰種，即係叫咩啊 frangipani 係咪黃咩玉蘭花？黃玉蘭啊，好似人名咁講到。但 anyway 就係用嗰種花香嚟營造佢嗰種感覺。而top notes 咧就係 fresh 嘅，即係基本上易着啦，易着嘅代名詞。跟住去到中調就係花香，跟住去到後調就係嗰種 oud moss 啊、musk 啊，即係非常一個簡單嘅結構。而ylang 都係為主要嘅感覺啦。咁我噴一噴出嚟先。咁佢就講到咧，其實呢支香水咧用到嘅 ylang 咧係 Ifra，即係如果大家冇聽過 Ifra 就係管轄香水嗰啲香料入邊可以用幾多 percent 或者即係 restriction 嘅一個機構嚟嘅。咁佢就用到 Ifra 最高 percentage 可以用到嘅 ylang 啦，嚟營造呢個香味。咁所以咧，其實咧噴落去咧，一聞就知道係ylang噶。咁有啲人咧，如果唔中意黃色花香，即係ylang呢啲類似嘅香味，或者
excuse me，osmanthus 啊，或者呢類型嘅香味咧，我覺得可能就會唔係咁適合。但係咧，佢係噴上身，即係我嗰日都有噴上身嘅。我嗰日係噴上身，佢一開頭個耳咧非常勁啦，但係其實佢個 dry down 咧係好舒服，即係平穩咁樣包裹住成個香味，而唔會突出咗一個呢個花香調咯。所以我覺得係整體嚟講易着啦，非常舒服啦，同埋同佢個 back story 係非常之貼合嘅一個香味，就係咁呢支香味。所以有機會嘅話，香港揾我試下，可以俾大家試下呢個香味咁樣啦，就係咁。OK，咁就講完呢個牌子啦。咁等我打一打個網站出嚟先，稍等啊。OK，咁呢個就係個網站，大家可以入去睇下啦，即係睇下佢啲故事啦，同埋睇下佢入邊用咗啲咩香料啦。我唔知佢有冇解釋到，完全解釋到啦，但係非常之有趣嘅，佢係解釋晒所有名啊、姓啊咁樣。哦，香港嘅朋友可能唔知啦，Palermo 係我哋呢度嘅澳洲嘅clone 嘅香水鋪頭咁樣。咁啊，本人就唔係好中意 clone 嘅，其實，但係冇乜錯。其實我唔知有冇嘅，因為其實 Palermo 入邊都，佢基本上乜都有嘅，即係你入到去成埲牆咁樣，幾百支、幾百款香水咁樣，揾入去睇下，我都唔肯定，因為實在太多啦，同埋而家越抄越似咯。講真嗰句，所以係我唔肯定，可以揾入去研究下。準備啊，進場啊，Oscar 哥哥。喂，其實我個咪係我都唔知夠唔夠大聲啊、細聲啊哋啱啱好啊。因為其實呢個咪咧離我勁遠，唔知個收音係點。希望 OK 啦。OK，咁我而家講咗嘅香水咧，應該就係我近排試過，覺得幾好啊。其實仲有兩支，不過睇下 Oscar 點樣先，我再睇下講嗰兩支。嗰兩支其實就係 Penhaligon's 嘅 The Cut 同埋 Daphne Bouquet，就係嗰兩支香水。嗰兩支就其實都非常之我個人係非常之中意。但係唯獨特咳係喺我身上邊留香唔夠耐啦，即係真係兩三粒鐘就冇乜味道啊。跟住 Daphne 就真係留香又好，味道又爽，真係 floral musk，就少少 fruity fresh 嘅感覺，超正。一陣間再講啊，如果有機會嘅話，再唔係就第日揾日再開咯，即係 live 呢啲嘢。等我 Oscar 入嚟先，等我休息個1分鐘，即係熄 cam 先。Oscar OK 就同我講啦。
OK，啱我係 mute 咗個咪嘅，等我校一校翻啲 setting 先。而家大家係聽到噶嘛 ？OK，咁就等我邀請一位朋友熟悉嘅身影入嚟。喂 OK， 聽到有啲細聲但係。依家咧，依家會唔會聽到？聽到但係細聲，你等我睇下。佢唔俾我教你個聲，佢唔俾我揀呢支咪個 setting。係咩？即係咧，我只可以揀個鏡頭嗰個咪，但係我唔可以揀。依家會唔會好啲啊？係咪依家好啲？依家都係有少少細聲。你聽我把聲，等我睇下先。你把聲冇問題，但係咧唔知點解佢唔 audio 嗰度咧，佢唔俾我揀其他咪㗎。你係咪電腦 setting 入邊個？我諗住插支咁嘅咪啊，但係應該唔。其實我都冇乜所謂嘅，都冇咩人。佢都聽，但係我覺得聽到就 OK， 聽唔聽到？聽唔聽到？我而家聽到嘅，但係有少少細聲，你等我陣先。你再講下。聽唔聽到啊？喂。聽到。好過癮喎！咁點啊？你而家係咩令到你決定做呢個 live 咧？我係又唔可以話無聊嘅，其實小弟就有個 final year project 未做完。其實就係即係，唉，冇啊！即係想講下咁樣咯，即係又唔想拍片剪片，咪 live 講下，直接 post 咁樣。我啊啱啱落機啊，即刻過嚟 join 啊！真係即係沖咗個涼啊！即係 my pleasure 啊！一定係嘅，一定係要支持嘅啦！真係，你入嚟係有冇特別香水想講下嘅？即係你係咪啱啱翻完香港？
係啊，啱啱喺嗰邊翻嚟，即刻 join 啊！好癲啊！你試咗嗰啲嘢咧，而家係咪唔講得㗎？我諗住留翻我 live，但係都可以講嘅。有冇話想都冇咩人聽啲咩？睇嘅，仲點係？唔係因為趁依家，我諗依家就係因為咧，你一開頭開咧，你今日第一條咧，一定係人少少喎。咁啊人係啊，少少，可能得幾丁友咧，其實冇乜所謂嘅，即係講唔講都冇人真係。知。我真係當段片擺喺我個 account 嘅係啊，其實冇人知我係出現㗎嘛喺度，我都係臨時拉夫啫嘛。啫。阿 Prime 知咯，咩話？阿 Prime 佢哋實知啊。唔，你應該唔係咯，都係得幾個人咧。佢哋幾個啫，都係你當係 test 啫嘛，你當係一個練習。有冇話你自己是的。第一次開嗰個感覺如何啊？其實係啊，其實我想話咧，用咗呢個程式咧，比我想象中容易嗰啲嘢都但係其實你有冇話個 setting 都未慣，因為你今日第一次都係即係 trio 當係玩係啊。你啊。見唔到我啲嗰啲 banner 啊、剩啊，又唔記得撳啊，又彈嚟彈去啊。所以即使係做 live 其實都唔係咁容易嘅。你而家試過你就其實係知嘅。好多嘢要顧及啊。咁你本身今日你頭先分享講10支，其實係個主題係咩？其實冇啊，其實我原本今日咧係諗住一路抹啲香水，一路同大家傾下偈。原本諗住係 IG，跟住咧我發覺 IG 個 policy 轉咗，佢係而家係唔俾1000 follower 以下同埋 private 嘅 account 去做 live，啊，係非常之不友善啊！所以我就喺度不如喺 YouTube 度開啦，直接唔好搞咁多嘢啊嘛。係咯，好可惜喎！你覺得你喺 IG 開應該好多人睇嘅。咪會多啲熟人知道我開咯，即係多啲真係識嘅 friend 咁樣會睇咯。係。所以咁當然我都可以即係用啲大啲 account 嚟開啦，大啲 account 係 for 自己用噶嘛，係咪？所以你就 promote 唔切啦。都唔係 promote 唔似啊，我直接喺個 YouTube 度開，咁咪又可以當段片啊嘛。咁你啱啱講10支有冇話係即係你算係抹香水講啫？純粹係咁啱嗱，原本係諗住抹香水講咁就，咦你彈走咗喎？佢係彈走咗嘅。咁我繼續講啦，咁我佢入嚟我再解釋啦。咁其實就係冇啊，即係都係介紹下我近排，即係如果大家新觀眾入嚟，就係介紹下我近排試咗嘅新香水啦，有啲咩有趣嘅香水試咗啦。咁如果 Oscar 都仲未得咧，咁我就講下推到一次，講下嗰兩支 Pen Elegance 同埋新嗰支 Angel Share 我可以講下。真係即係如果大家可以即係大家得閒嘅話，可以支持下小弟去 follow 我嘅 IG 啊，咁就係 Magnificent 咁 Magni 跟住 underscore 神，最尾係2set咁樣，咁就喺其實喺我個 page 嚟，就可以直接 follow 啦，支持下啦 ，thank you 大家。咁就 Oscar 係未得嘅，係唔知佢個嘢壞咗啊！咁我就繼續講啦，我唔理佢啦。我講我嗰啲啦，咁即係講下特級先，因為特級就係小弟覺得冇咁 OK 翻嚟啦，佢咁我唔講住啦。Oscar 你 OK 未 ？OK 係嘛？入嚟噶啦噃。OK 個嘢壞咗。係啊，見到啊。聽依家 O 唔 OK？
其實我想話用電話會唔會仲好咧？講真嗰句，即係我平時入嚟呢度係用 iPad 嘅啫。唉，你等我俾多次機會我先。啲聲都 OK。同啱啱一樣咯。咁樣都 OK。好似冇乜分別。咁樣都 OK。OK， 咁樣 OK。好戇居啊，係咪好戇居？我而家係攞咗個唔緊要啦，即係相。我之前咧，我喺今日直播之前咧，我都仲係用緊我個 webcam 個咪。啲 technical set up 有啲鉗啊。唔緊要啦，你平時 OK 咪得咯，你喺我呢個可以 error 啊嘛 ，error and trial and error。唉，我咁依家講到邊度咧？請問？冇，其實我如果你冇入嚟咧，我會講多3支香水咁樣嘅。咁但係你入嚟你可以問下我嘢啊，或者你想講啲咩新香水都可以講下嘅。咁你嚟緊諗住做 live， 諗住有咩 topic 啊？其實我真係冇認真諗，我今日真係不發而想，我想做咁樣就做咯，即係試一試先係咪啊？係啊，即係又可以玩啊！即係我而家呢個相，即係我係用相機嘅，所以我係覺得幾好，即係玩下啲 set up 啊。哦 ，OK，咁啊，咁啊，你試下介紹埋你嗰3支先。我講埋嗰3支啊。好啊。可以。咁就講下 The Cut。The Cut 就係 Penhaligon's 最新嘅支啦。咁其實佢都幾勤力㗎，即係最新嗰2支香水咧，即係連住咁樣出嘅。咁呢支我有回音阿 Prime 啊 ，Oscar 你係咪開咗我個 live 啊？而家係咪 OK 啊？而家應該 OK。你阿 Prime 你話俾我聽有冇回音啊？再咁就The Cut 咧就係一支 Fougere 嘅香水嚟嘅，咁佢就喺同 Sartorial 係同一個系列咁樣啦。咁佢 Fougere 得嚟就好非常之 modern， 我覺得佢係用咗好多即係更加 firm 嘅感覺，但係同時又 fresh 得嚟容易用嘅。OK， 咁我等我睇下錄先，出貓睇下錄先。咁就呢支香水咧，佢話入邊有 basil 啦、cypress 啊，即係都係 lavender 啊、clary sage 呢類型嘅比較上 fougere 嘅感覺啦。咁其實我用上身咧，其實我覺得係有 fougere 嘅 DNA 嘅，但係咧整體上而言咧，我覺得係更加容易日常使用，同埋更加 smooth、更加 well-rounded 嘅一個感覺。咁如果唔中意太過 traditional 或者太過正宗嘅 fougere 咧，可以試下呢一支。但係留香方面咧，我喺我身上面咧就3-4個鐘就冇咗嘅，所以要係咁補噴。同埋佢未去到令我覺得好 surprise 嘅一個香味啦。但係相比起 Penhaligon's， 我覺得今年出嘅嗰支碼頭嗰支 Finley 啊，唔知係咪叫 Finley？ 哇！相比嗰支真係我覺得係差天共地嘅，嗰支真係認真麻麻。佢所謂嘅開心果咧，就係嗰種好 green 好spiky 嘅感覺 ，which 係我麻麻地中意。咁所以就可以推薦呢支特級，可以大家試下啦。即係我唔知香港有未，香港應該係有噶啦，如無意外。咁第2支咧就係Daphne Bouquet 咁樣，呢支就係 Daphne Bouquet。咁 Daphne Bouquet 咧就係而家邊個 King Charles 唔記得咗叫咩名添？英國國王係咪叫 King Charles？OK， 我係唔肯定嘅。跟住一陣間又俾人笑咧，話唉時都唔識。OK， 咁就係總之就係佢 under 佢嘅一個系列啦。咁以前
女王嘅時候咧，就會有嗰支 Elizabeth Rose 啊，咁 which is 都係 under 佢哋去設計嘅。咁呢支Daphne Bouquet 咧，其實就係用咗一個好特別嘅花，就係叫做 Daphne。咁 Daphne 咧，如果大家冇聞過咧，就會唔知係咩嚟嘅。咁但係咧，佢就有少少似聽唔聽到啊？ honeysuckle 嘅感覺，或者有少少似嗰種，即係我覺得佢呈現嗰種感覺係，即係喺呢度咧去營造出嚟嗰種感覺係有少少honeysuckle 或者係花蜜嘅感覺。聽到？依家清唔清楚？非常之清楚，噴咪添。我想講咧，你今日講嘅特級啊，同埋你依家講呢支咧，我都係諗住遲下開 live 嗰陣講。唔緊要，你係冇人會睇我㗎，你啲觀眾講真。唔係嘅，有嘅，一定有嘅，係時間問題啫。冇咁，唔好講呢啲。anyway，我係覺得冇人會聽我講嘅呢兩次，即係因為你同埋大家都試咗啦，我相信，因為都出咗一段時間啦。其實特級，但級我係中意啊，但係留香真係我搞唔掂咯，即係我好快就要補噴，好快就要補噴啦。我唔係好中意佢咁快冇味。咁誇？OK，你覺得佢係咪一個即係值唔值得入手啊？嗱，講真嗰句咧，即係我第一刻我聞到呢兩支香水，淨係講香味而言咧，我係有諗過兩支都入晒嘅。係。所以我係覺得值得入嘅。但係咧，留香就要睇你自己得 O 唔 OK，即係你冇所謂補噴嘅話，咁係可以入咯。但係如果我就咁睇佢哋對比佢哋 Daphne Bouquet 同埋特級個留香咁樣對比之下，我覺得 Daphne Bouquet 我會想入多個特級。同埋 Daphne Bouquet 都係我比較中意嘅香型。有咩特別啊？你覺得 Daphne Bouquet 啊？你講緊係其實講真，香味上面咧又未稱得上係特別嘅，但係咧我就即係如果識我嘅人咧都知道，近排其實即係都唔係近排，即係呢半年嚟我都其實非常之好，即係 fruity 比較 juicy 嘅 fruity accord 啦，或者 floral musk 嘅 accord。咁我覺得咧，佢呢個咧就係集合咗呢兩樣嘢做一身嘅，佢又 fruity 啦，又 floral 又 musk 嘅，咁所以咧佢個 opening 啦，我又好中意啦 ，sparkling 嘅 fruitiness 啦，跟住落到去後邊花香，即係 honeysuckle 少少花蜜嘅感覺，再加埋 muskiness 咧，我又係非常之中意佢嘅 dry down。所以嗱，再加埋佢整體而言，佢留香係非常之好嘅，6至8個鐘係冇問題喺我度。所以我係推呢支多過特級啦，但係兩支都推嘅，即係平心而言，呢兩支係真係做得好過嗰支馬頭啊，即係獸頭嗰支馬。係咩？我覺得其實都係差不多，真係嘅三支都 OK 嘅，我覺得都有啲少少特性，但係又唔係話真係特別獨特咁樣咯。可能我覺得馬咧，點解我唔中意啊？因為佢即係太 green 啊，佢唔係嗰種 likeable 嗰種 green 啊，即係對我嚟講，所以就爭咁啲啦。但係你已經入咗啦，係咪啊？冇啊，碼頭冇入啊！但係黐線邊度會入嗰支？真係唔係嗱，首先冇錢，第二就係嗰支我真係認真麻麻地，我真係嗰支。我會入 Daphne 咯，我估。即係未入，準備入啦。未入，準備入。OK，都嗰啲都幾特別，同埋係咪因為佢都有少少 vintage 咧？我覺得以前中意 P 記嘅人都係想佢有一種 vintage。有，我覺得有，你覺得點啊？嗰兩支？我就係覺得佢有種 vintage，而呢種 vintage 可能係咩Chanel No. 19嗰種 green，但又未去到 green 咁樣咯，即係可能係Diptyque影中之水啊，嗰個年代嗰一種輕輕掂一掂花綠水呢三個方向嘅一支作品。都唔係，我 get 到你想講咩，其實都有少少嗰種感覺，但係我覺得佢哋全部都係 base on 嗰種嘅舊式
traditional 嘅 DNA 再去做咗個 modern twist 咁樣咯，三支都係。OK，咁另外嗰兩支係咩咧？你講緊咩啊？即係另外嗰兩支我想介紹嗰啲，係啊係啊。唔係得剩翻一支啫。哦，咁就三支係咩Angel Share on the Rock， ？OK，你會唔會介紹啊嗰支？呢支係準備本身諗住寫，本身其實我未去香港之前已經係準備寫 TG Group 嘅文案，但係就一路都未動筆，因為太忙。咁但係我而家翻到嚟咧，就要盡快將我原本我準備寫應該係嬌蘭嗰啲新嘅狂野咩香根，跟住就係、Fetty Faf 嗰支啊。係啦，跟住呢支啦Angel Share on the Rocks 啊，仲有 Valentino Uomo in Roma 一支 Ivory。嗰支你覺得點啊？係一支特別，即係叫做本身已經好悶嘅一個系列入邊一支特別嘅作品。即係白色嗰支啊嘛，係嘛？係啦，藍嗰支，其實男女都我想試嗰支，我仲未見到啊。男女都係兩支都可以試一試，但係藍嗰支係獨特最獨特，叫做嗰啲嘢玩下咯，即係你好悶，佢因為成個系列都係好鬼悶開頭。做啲咩未寫？應該仲要寫Dior Rose Star 啦，仲有嗰支我都試咗啦。Diptyque 新嗰支藍色嗰支啦。係啊，其實我有好多嘢寫，我未好多嘢要搞，我未搞。但係呢啲係排緊隊，已經係盡量呢個禮拜搞晒佢。跟住我就準備 live，應該係今日9月嗰個月經 live 未出，咁就9月月經 live 就講香港，10月又講香港，因為係咯，跟住就準備剪一條片，係咯。我同你係講晒你成個 schedule 出嚟喎而家。係咁就係趁依家人少少冇乜人，跟住同阿 Brian 即係 collab 嗰陣都有講到你，即係我唔係我嗰日打招呼啊嘛。係我哋傾偈嗰陣有講到 Adrian 呢個人，係啊，咁啊係咯，大家應該多啲支持下 Adrian，逼佢盡快喺 YouTube 拍片。呢句係講俾未來嘅觀眾睇到呢段 live。係啦，因為係咯，總有啲人會追嘅，所以就係啦，唔好太快放棄。不過你搞掂晒你手上之嘢先啦，即係搞掂晒你啲正經嘢。真係學嗰啲學業工作上嘅嘢，跟住再真係諗太多嘢做。plan 先啦，因為其實都好困擾，因為有時候我都會好鬼攰嘅做到。我覺得係啲時間點好，即係縱橫交錯啊！即係你想做，跟住突然間又有份 assignment 要丟，跟住或者你想做，突然間有個 exam，或者你想做，突然間有個實習咁樣，就大家都爭咁啲時間。係啊，有時候啲 technical set up 又會鉗喎，好似我今日咁樣，而家又係佢都唔俾我加咪，好奇怪喎！以前我之前都得㗎喎，即係唔知係咪因為我訪客定係可能唔知會唔會係你 setting，我唔知咧，但係應該都冇乜所謂。可能係我啲 setting 嘅。應該唔會，即係唔會因為加支咪啫。佢因為俾得4個揀，我唔知點解係咁嘅情況。但係咁，如果我而家 background 呢支 Tom Ford 嘅 Oud Voyage，你有冇試過？喂，有呢支，我其實好中意喎。我 OK 嘅，就係咯，都係一支。我覺得有翻 Tom Ford 嗰種感覺，即係有少少以前 Tom Ford 感覺，係啊。即係我覺得相對起前嗰排出嗰幾支都唔係前嗰排，即係可能呢幾年出嗰啲有翻少少性格咯。即係雖然個感覺即係個 combo 就冇乜特別啦，即係又係 Rose 啊，又係有啲 Wood 啊咁樣嘅 combo，但係即係有翻嗰種神秘感咧，係唔同啲嘅，即係有翻 Tom Ford 嘅性格喺入邊。我諗佢哋都 get 到依家要點樣教，我諗佢哋捉到路。因為之前即係前2年真係仲未知道自己想點樣。係啊，前2年嗰啲 release 好似好亂咁咯。Creed 都有少少知道自己想點，但係就因為佢個價已經定得太高咧，佢唔即係你唔會減價啊，你從來唔會聽品牌減價。真係。喂，我想話你有冇試新嘅支？Wood Serion Wood 嗰支。哦，有啊。香港試啊？
唔係，我喺呢邊提早，我早過大家笑多，因為我哋呢邊係可以好早試，跟住冇我都寫咗好快寫咗文喺 TG，咁我好我似見到知我啱啱係輕身啲嘅 Amwash，即係都係 Amwash 嘅 Royal Tobacco 嗰個 vibe，但係你冇就係好諗過佢會做呢 Oriental 啲，咯，係咯，即係我覺得呢支嘢咧，即係其實我啱啱介紹咗，一開頭已經係介紹呢支，嗯，我啱啱係唔記得講個價錢，個價錢又係超貴啊，黐咗線，即係超貴啊， 800幾蚊澳幣。你不如即係講真嗰句，如果你呢個價錢，我買支 LV 嗰個 extrait 啦，即係我啱啱講 LV 支 extrait 都係900幾啫，黐線到傻，真係唔知講咩好。唉，咁啊，係咯，我期待你開多啲 live。跟住我真係就睇下會唔會整靚個 setting 就過嚟揾你，因為我跟可以。住喂，其不過實咧，我想話有個 function 可以兩邊一齊開 live。YouTube 嗰個呢個呢個 platform software 是的，即係點樣啊？Join the chat 咁啊？應該係可以用你嗰個 account 再加埋我嗰個 account 一齊同步開咁樣。係啊，嚇咁得嘅咩？係嘅咩？係我見到有個 function 係咁，但係我唔知係咪就係後話啦。我再同你講啦，嗰啲就可能要加錢，因為呢個係免費版。我都係免費版，唔使驚，免費仔。暫時我啱啱翻到嚟就暫時冇咩好講，都唔係緊要啦，你會講啊，你嗰啲係 live 入啊邊或者你啲片入邊嚟緊會唔會旅行嗰啲啊？冇啦，做埋個即係今年完埋又係翻香港咯，即係我啱啱都講嘅，即係遲啲年尾翻香港同啲即係有啲咩朋友想試啲咩可以同我講啦，即係我都會帶翻嚟，即係大家都識嘅呢度嗰啲，係啦，叫啲香，俾啲嘢香友咯。真係即係大家交換下試下啦。啱啱嗰個講到嗰個牌子我都會帶翻嚟，即係呢個。我冇聽過呢個，不過呢個 Discovery Set 啊係嘛？呢個係有個澳洲嘅朋友開嘅。但係你係見過佢真人點啊？係咪啊？我識佢嘅，即係我識佢真人，即係佢好耐之前已經開始籌備呢樣嘢，籌備咗可能5年咁樣，跟住就而家終於出啦。非常期待你之後分享。係呢支真係唔係，其實我分享咗啦，啱啱。我追翻，即刻追翻。你追翻啱啱，即係真係非常。常之，我覺得用料足之餘，同埋啲故事啊成啊係配合得非常之好，即係。因為我本人識佢啦，所以我知道佢用料上邊係其實係非常之有分量嘅，即係佢係我聽唔到，好講究係咪？佢係用到好多真正嘅 natural，即係用到好多新嘅 CO2 extract 啦。我啱啱講到有個叫做紅海藻嘅萃取啦，CO2 萃取，同埋有啲好難得到嘅萃取物，但係佢全部都係 under IFRA 嘅 restriction，所以佢係安全使用嘅，大家可以，所以就幾有趣。佢連2個maximum 嘅程度都會推爆咗，即係喺 IFRA under IFRA 嘅 restriction 之內推爆咗佢，所以係幾得意嘅。咁就非常期待大家睇下會唔會加拿大試到。即係係啊，有機會就試下啦，即係或者你揾我。OK，咁啊，我離場先啦咁。可以，其實我都差唔多啦，即係都講咗2粒鐘啦，講真嗰句，即係非常之攰。咁就多謝你先。初體驗啊，live 係咁啊，真係口都乾埋。拜拜。拜拜。OK，咁就我繼續講埋睇下我走度諗下，仲有冇剩低有啲咩講？冇就其實差唔多，大家都我都要瞓覺啊！即係其實已經係我嘅1點鐘，非常之晏。為咗就大家嘅時間，我就即係豁咗出去。即係其實 Oscar 平時咧我都留到2、3點嘅，即係但係我已經係啦，即係有少少攰，所以就。大家有啲咩問啊，有啲咩想講啊，其實都可以喺個 chat 度講啦。咁就第一次開 live，咁就有啲咩 feedback 都可以講下咧。
講埋嗰2分鐘我就收隊啦，咁就 outro 5分鐘就啱啱好2粒鐘，搞掂。係啦，所以就係咯，即係嚟緊睇下有咩時間做下啲 live 啦。即係如果今日冇入嚟睇嘅觀眾，而家如果係睇playback 嘅話，即係睇 playback 嘅觀眾咁就可以睇到呢度嘅話就多謝翻你哋先啦。咁就有啲咩可以 comment 啦、like 啦、subscribe 啦、follow 我個 IG 啦。跟住我 IG 其實已經係擺咗喺我個 page 啦。咁我而家再打多次出嚟，擺喺個 screen 度，咁大家就可以 follow。咁我 IG 通常都係 update 下啲send of the day 啊。等我打咗個嘢先。send of the day 啊，同埋有啲咩簡短嘅香評咧，我都會擺喺上邊。咁嚟緊我就有啲咩 live 啊、成啊，都會喺上邊度預告下啦，即係不定時啦，暫時都因為小弟其實都有啲忙。好啦，咁就如果冇咩，大家就係咁啦。今日就多謝大家睇啦。而家都見到有幾個觀眾都仲喺度，咁我就已經非常之安慰。OK，好，係咁先，再見啦，大家，下次再見。